架係啊？呢架。咁我哋咧？搭曲。件衫啊。去 Zakopane 可以搭火車或者巴士，我哋就揀咗搭巴士啦。兩種交通工具嘅時間係差唔多嘅。話咁快，我哋就去到個邊境嘅小鎮啦。我哋而家嚟到 Zakopane啦，好凍啊！喺呢度有個市內同埋跨區，甚至乎跨國家嘅巴士都要喺呢度等車。我哋而家係 Zakopane，行喺波蘭嘅南邊嘅。我哋由 Krakow 搭咗2個鐘頭車嚟。呢度咧係一個滑雪嘅聖地嚟嘅，同埋呢度啲人好中意做 SPA 㗎。嚟到呢個旅遊城市，成個人都會叻晒啊！我哋而家喺 Zakopane。而家喺小鎮大街，乜都有㗎，有藥房啦，有應該啱住有食嘅嘢啦，有。咁有冇 Tesco 啊？有冇 M&S 啊？有冇 Cafe Nero 啊？有 pizza 嘅，有冇 Wakamama？冇啲咁難食嘅嘢啊嘛。雖然冇 Tesco 同埋 M&S， 但係有買仔啦。呢度啲木工仔，而且呢度好有當地特色嘅嘢嚟嘅。Zakopane 呢個地方有2座山可以參觀嘅，一座就可以坐吊車，另一座就係坐纜車。咩啊？你睇啲樹，佢係踩唔爛嗰啲嚟㗎。硬定腍㗎？in the middle 但係硬 face 㗎咯。即係咁樣用啊！即係硬雪定腍雪啊？硬地，你睇。即係唔係腍雪啦？係咪？講英文啊！係啊。咁就啦咁。有咩想講咧？好傳統，好似 Christmas market 啊！我覺得。係喎。就咁一個狗仔。我哋第一個行程就係搭纜車上山。做咩嘢？而家上去架纜車，唔知上到有幾多雪啦！唔知有咩睇啊？我請問有好多雪啊！而家搭纜車啦，耶！我哋就揀咗搭纜車去 Gubers Lupa。如果冬天就可以滑雪，如果夏天嘅話就可以玩過山車。但係我哋而家2個季節都唔係，所以我哋淨係可以上去睇風景啦。上咗山就好似去咗成個另一個世界咁樣啊！有 cafe， 有觀景台，同埋有餐廳添。但係我哋今日去嘅天氣就唔係太好啦。點解啊？如果當天再凍啲嘅話，呢度全部都係雪，啲人就可以一嘢衝落去㗎。哇！真係痛㗎喎。係咩？係啊。但係而家呢個天氣就好似去咗一個仙境咁，好彩我哋走得快啊！正之後就要落大雪啦。我哋就住咗一晚喺個 Grand Hotel。我哋而家好似入咗去個古堡咁樣。我哋行樓梯啦，你又成日叫我行樓梯。好啊，幾好啊！呢度有埋個紅色嘅地氈，就似 Windsor Castle 咧，唔係 Windsor。邊個？呢個酒店好多出名嘅人嚟過住添啊！等我揾下有冇一個識得嘅人先。第2日嘅行程好在天氣好咗好多，我哋就坐巴士向南繼續行程，去一座近斯洛伐克嘅湖，叫 Morsky Oko。呢程巴士我哋就要坐大概1個鐘。我哋坐咗大概1個鐘頭車，就嚟到呢度啦。
你睇下呢個雪山。我哋而家上去坐馬車啦，個巴士就會車我哋去國家公園嘅東山口。呢個公園就係波蘭同埋斯洛伐克共同建立嘅。如果想上去 Moscow 中文海洋之眼呢，你就可以行咁就2個鐘頭啦，或者就可以搭馬車，好似我哋咁樣，咁就1個鐘頭車程。呢個 DJ 有冇喺度？但係你一定好辛苦嘅，因為我哋而家春天呢，嗰啲雪就嚟融，咁所以而家啲路好跣㗎。如果你冇帶行山鞋呢，咁你就好似我哋咁坐馬車啦。呢度亦都係成個行程淨係要俾現金嘅地方。點解我哋咁辛苦都要 Okmokro 呢個地方呢？呢度係被譽為波蘭最靚嘅高山湖。如果夏天嘅話呢，呢度就會有個眼形嘅湖，好靚㗎。唔好以為落咗馬車就到啊，因為之後嗰段路大概半個鐘頭到，都係上斜嘅，所以馬車就唔適合行最後嗰段路仔啦。但係我哋小心同埋輕鬆咁樣慢慢行都行到嘅。我哋落咗馬車之後，大概行咗30分鐘就可以去到海洋之眼啊！但係呢，係冇水㗎。我哋而家喺海洋之眼。邊個係啊？呢個叫做冰嘅帶。我哋行咗咁耐，就終於望到海洋之眼啦，都幾靚啊！個湖好大好震撼，同埋啲雪白雪雪㗎，係咪好似一塊鏡咁樣呢？遠處就見到波蘭最高嘅山峰，雪嶺連綿，好有壓場感。仲睇到好多人上去個湖面挑戰自己，好似 Frozen 咁樣穿過湖，好似幾好玩啊！我哋就搭凌晨6點機，咁我哋而家就係1個坪就搭去克拉科夫嘅機場。搭咩啊？搭巴士。凌晨5點。我哋今次去波蘭嘅之旅就差唔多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拜拜。